OSOY 生活頻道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想講下我個咖啡機。咁呢就佢有一個地方呢，我哋其實可能會成日忽略咗，唔記得做清潔嘅。咁呢個地方如果冇做到清潔呢，架機呢就將會呢，即係可能變咗個垃圾桶咁核突嘅一個情況嘅。咁跟住我哋就睇下我架咖啡機啦。咁呢一架咖啡機呢，就係一架全自動嘅咖啡機嚟嘅。咁點為之全自動呢？佢係會可以呢，由豆呢就俾到個咖啡出嚟。咁呢個過程呢，你唔需要中間再做其他嘢嘅。好，咁開架機嘅時候呢，其實一啲基本嘅清潔功夫佢會做㗎啦。咁佢就會沖洗咗佢啲管道先啦。咁就沖洗完呢，咁就應該我就可以沖到咖啡出嚟㗎啦。好，咁佢而家叫沖洗完咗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例如我揀一杯咖啡嚟飲啦。咁佢而家就將啲豆呢就磨咗佢啦，磨好豆呢就放入去個壓個豆成為咖啡餅嗰個地方啦。然之後呢就通過啲高壓嘅熱水呢，就將啲咖啡逼出嚟啦。咁呢一杯係 espresso 嚟嘅。好似話20秒就會沖完㗎啦。好，咁沖完咗之後呢，你就由豆啦，就直接可以有杯咖啡飲啦。但係就要留意一樣嘢呢，雖然你係有咗杯咖啡啦，咁但係呢，中間所有嘅過程呢，你係唔需要去處理嘅。咁就即係話呢，佢係可以自己去清理晒成架機裏邊啲咖啡粉啊嘅運作嘅。咁但係呢個咁嘅過程裏邊呢，可能會有啲嘢留低咗架機裏邊。咁所以呢，除咗架機自己會做嘅一啲嘅基本嘅清洗呢，其實有一樣嘢佢冇提到。我係後來先發覺嘅，係需要清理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打開個地方俾大家睇。好，我哋要清理嗰個地方呢，其實就收咗喺呢度嘅。我依架機嚟講，咁我打開佢之後呢，就可以接觸到呢個地方啦。咁呢個係咩地方嚟呢？抽出嚟就係一嚿咁嘅嘢嚟嘅。咁其實所有嗰啲沖煮咖啡嘅嘢呢，就喺呢嚿嘢裏邊做嘅。咁所以有啲咖啡粉會走入去啦，亦都呢會有一啲嘅熱水會走入去啦，亦都呢會有咖啡沖好嘅走翻出嚟啦。然之後用完嗰嚿咖啡粉呢，亦都要整走佢嘅。咁成嚿嘢呢，其實佢嘅管道都有自己清洗嘅，但係喺接觸外邊嘅嘢呢，就未必依架機嘅設計就冇清洗到嘅。咁所以呢，依啲咁嘅位呢，而家都會見到㗎啦。就係呢，有一啲嘅咖啡嘅漬喺度嘅，即係啲咖啡粉嘅漬喺度嘅。因為沖好嗰嚿咖啡，沖完嗰嚿咖啡呢，就會喺個位流走佢嘅。咁既然係咁呢，呢啲咁嘅嘢呢，其實係會積累到咖啡粉喺度嘅。久而久之呢，如果你唔去清理佢呢，佢就會係積好多喺度啦。咁然之後佢又濕啦，又亂啦。咁呢個咁嘅地方呢，就係一個細菌啊、昆蟲啊嘅一個嘅溫床嚟嘅。
好，我閂翻佢先。一般人就只係知道咧，我哋要做嘅清洗咧，就係關於而家例如架機自己做嗰啲咁嘅清洗啦。然之後呢度漏出嚟嘅水，我哋要倒咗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用完嗰嚿咖啡咧，呢架機咧就會儲咗喺呢度嘅。我哋會見到啦，儲咗喺呢度嘅。好，啲光就不足以睇得好清楚啦。咁但係咧，清理呢啲嘢唔夠嘅，原來我哋仲需要咧清理埋呢個機裏邊個心臟附近嗰啲跌出嚟嘅咖啡，否則嘅話咧，成架機久而久之咧就會變咗好邋遢㗎啦。全自動嘅機咧係好方便嘅，咁但係記住咧有一個位咧喺佢裏邊咧，我哋係要記得做清潔嘅，因為嗰個位咧係會積累到一啲濕咗有溫度高嘅咖啡粉喺度嘅。咁如果你唔清理佢，佢積多咗之後咧，嗰度又濕又暖又唔見光嘅，咁即係話咧，嗰度可能會有好多細菌會生長緊啦，亦都咧可能係會有啲昆蟲啊、曱甴啊，咁都可能喺嗰度生活嘅，咁所以大家記得要小心啦。好，咁今條片就到呢度為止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